你篤尾子啊？我篤尾字，我尋日篤尾字啊！尾子同唔篤邊啊？食屎啊！對，再上一場仆街咯。篤親都係篤中指喎。因為我呢兩隻手指歪咗啦，真係。你係睇手機睇到尾嘅啫。唔係，我睇過打波。做乜鳩？我隻無名指係歪嘅咯，晾手機晾多咗。之前打機晾到呢度斜咗，跟住呢度都係喎。如果我而家擦咗佢，應該有啲淤血。What the fuck？佢篤得咁勁，咁咪寫字都好痛咯。係啊，我今日見到 SBA 喎，黐啊，好似。基本功好扎實。佢生咁嘅身高都可以打到甲白朗啊，佢似。少。喂，子彈，你笠住兼領光咪得咯，你繼續行條中線咪得咯，你走咗去咪變2打2咯。嗱，佢就諗緊點解咁樣都會吹風，因為一格嘢呢啲唔吹。收部佢嘅飛出去。甲二水準差唔多啦。呢場阿吉嚟嘅，呢個係莫慶堯。莫慶堯嗰場你自己跪咗喺度嗰個都有啲搞笑，係咪你自己跪？哦，你話我喺嗰度跪？係啊。我諗住一拍波叫我算低咗。最衰佢跪落去痛。幫我換咗最大隻嗰個。
換最大隻嗰隻。知邊隻6號。嗱，你講㗎咋？最 muscular 嗰隻係咪啊？最係啦，就係嗰隻最靚仔嗰隻。最黑頭嗰隻。啦屌！收唔收到音啊？What the fuck？ Yo！ 上啊，肥傑！籃板！想睇佢攞籃板。唔使睇，你睇下呢啲叫跑咩？跑唔喐，仲諗住射波佢。到啦！入咗係太貓。入到係啱。對面唔夠黑數啊！ 8秒進攻，5秒進攻，3。啱啊！黑色暫停序列。咁開波講聲先。我係15號入波。
啦喂！就孖3分就好啦。仲有幾多time啊？好啦。出界冇理由24秒嘅，係咯。我揾唔到佢嘅資料係正常的嗎？我揾到啊！暫停緊我 send 俾你啊！3數佢有啲慘，係而家俾人再揾資料吹起。我唔知諗咗幾多次。小哥喺對面吹嘅，細佬喺呢度吹。係啊，啱經過2次。神。69號三盤。換個射都罰球。換人啊？係咪人3秒冇計喎，佢犯我規點算？3秒換人啦。